點啊？今次我哋點啊？呢邊度？要轉入去啊嘛？可能就係要揾人睇呢邊喎。我同你睇呢邊啊。大律師話：啲世界都唔拿到，我仲力啊！點啊？究竟係呢邊定嗰邊？好，未開始係嘛？開始咗啦，你搬過嚟啦已經。見到我喺電視入邊，幫我。咁都唔使中晒佢。好，中晒佢。有啩？死！小心啊！有人啊！